攞個手仔扶上一嚟，係扶住，好過嚟拖住，拖住。多翻你好朋友先，拖住，拖住英英。可以繼續向前行啦。好排好隊，我哋影團體相，好。係咪登記啊？好，過晒嚟，誒，隻腳腳。我哋影個相先。我就影呢個啦。身重係咪？班長啊！呢一間搬咗去富條啦嘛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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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怪之得，咦唔記得細路哥。咁我去廁所先。好。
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另外提一提咧，車廂就唔好用伸縮棍同埋腳架。係啊，唔該晒。但係呢個冇問題係咪？咁短係咁多，係咁都可以嘅，即係係意思就盡量唔好用，同埋因為車廂窄多人啊，係啊係啊到啫。係。唔該晒啊！唔該晒。你好，唔該。唔該晒。唔好客氣，唔該你啊。
試下啊！係啊，冇辦法啊，係咁親切。係啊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好辛苦啦，咁後嚟就演變成有瓦遮頭嘅呢一個